因為啲產品正啊，係人都知㗎啦。但係咧，好多人咧都唔中意做會員喎。澳門嘅人非常之多，香港亦都有唔少人咧，就算做咗會員都好喜歡咧，網上喺其他地方、其他嘅 source 嗰度去買嘅，係咪啊 Carmen？絕對係。點樣睇咧？大家大有人在。Ivy 講先啦，澳門點解啲人？你覺得唔做會員有啲咩唔着數啊？首先佢哋唔做會員係因為怕直銷啦，同埋係覺得煩啦，你幫我買就得啦。係其實你答人哋買咪仲煩，你又要去攞，即係雖然澳門係近，但係你都要約人㗎嘛，其實都好煩㗎。尤其是如果買零下紅啊，係咯，又重又盛喎，即係怕咗入會呢兩個字，因為佢哋覺可能要買好多或者要 keep 住買，但係我哋唔使㗎嘛，我哋中意買又得，或者唔買都得，係咪先？咁最緊要係入咗會或者做咗會員買係有得儲分啊嘛，自己㗎嘛，咁梗係益自己啦，唔通益人嘅。咁香港嘅情況咧 ，Carmen？ 近日咧好多網上都見到有一啲係邊度平啲啊，邊度抵啲啊，咁啊，我哋會知道同埋我哋再講究啲嘅，如果你講緊我哋用嘅天然產品啊咩能量啊各樣嘢啊，邊度出處各樣嘢，咁但係喺佢哋普通一個用家或者未到咁深入嘅時候，喂邊度抵就係邊度買啦，因為你成為會員，你先至可以有好多資訊，你先會得到。但係作為一個普通嘅人，你問我，其實我諒解嘅，亦都明白佢哋嘅心態。可能分分鐘你哋好多資源又點啫？我冇時間冇心機睇嘅。咁因為想當日我都會有咁嘅感受咯。但係明還明，有時就覺得，哎呀，真係好肉劇，好心痛啊，係咪？即係，哎呀，點解即係好穩陣啊？但係我覺得，唯有我哋自己去做多啲，去話俾佢哋聽咯。即係呢個係佢哋嘅心情最重要，我覺得係咁咯。咁未必每個人知道好嘢係睇下佢點樣衡量咯。佢哋可能覺得我平得20蚊就得20蚊，咁我寧願唔要嗰啲資訊，因為佢哋未知道嗰啲資訊對自己係有幾大嘅益處，幾大嘅幫助。唔淨止 Young Living 嘅，其實我自己不嬲由細到大咧都尊重呢個知識產權，咁啊同埋咧即係唔好助長一啲非法嘅嘢少，咁所以我由細到大咧都係習慣性咧都會係去翻嗰個源頭嗰度去即係做消費嘅。What goes around comes around 嘛，其實係你呢度攞咗一啲着數，其實你係會喺第二啲地方度射翻出去。精油係講能量嘅，咁你如果係一個不法嘅途徑咧，或者係嗰個人轉售俾你嗰個人，其實佢嗰個行為係不法嘅時候，或者係歪咗嘅時候，其實已經係好影響個能量。所以我哋其實用產品唔單止淨係佢嗰個質量，嗰個能量亦都好緊要。唔單止淨係 Young Living 啊，所有嘅嘢都係一樣。所以要合法嘅途徑同埋正當嘅手法獲取嘅嘢咧，同埋中間咧係有即係所有嘢都係一啲高能量嘅嘢咧經過咧，咁你先會嗰個人咧係，尤其是直接影響自己健康啦、心情等等咯。即係一直以嚟我個心態都係覺得銀主盤我一定唔會要嘅，我寧願貴一貴我都要買一啲咧，即係所謂嘅風水樓啊嚇，即係要係即係能量要好嘅，住咗入去要開心嘅。即係同一個道理，我買一樣嘢都係啦，所以點解我成日話唔好食嗰啲 ultra processing food 啊？就係因為我嗰陣時係喺台灣斷食營入邊咧學到就係，其實原來嗰啲嘢係不斷咁樣削弱我哋個能量，咁所以嗰樣嘢係點樣嚟咧係好重要嘅。我唔會去考究點解人哋會做到啊，即係花咗自己寶貴嘅時間去揾埋晒呢啲窿路，我永遠都係向前望。即係人哋做嘅嘢其實唔係好關我事咯，好老實。你講樓，我又會聯繫得到，就算哪怕嗰層樓係貴啲，喂，但係風水樓喎，貴啲咪貴啲，因為入咗落去，哇，你嗰日風山揾得更多。咁另外一間平啲喎，你只係眼前平啲，哇，跟住你就話慘啦，跳咗落去，運氣又唔好又差，即係呢個都係。我其實我好想咧都呼籲一下，有一啲唔理解咁多嘅朋友仔咧，可能淨係覺得，咁樣可以平啲喎，喺嗰啲地方買，其實真係唔係㗎。如果係一個正途嘅途徑，只要真係
去分享下俾身邊嘅朋友，其實係真係絕對可以，唔使錢添啊！係仲平過，係唔使錢係真係得㗎。咁但係我當佢哋就係咪真係會咁啊咁咯？咁我就係唔相信咯。有啲人可能佢根本就唔知原來係可以自己買。哦，咁都有，澳門係唔少呢啲人嘅。係啦其實你頭先 mention 咗咧，即係話有好多人都會好驚，即係可能要每個月都要消費啊，又或者俾直銷兩個字，其實唔係直銷，係 network marketing，網絡營銷呢幾個字咧嚇怕咗。其實咧而家係基本上咧大部分嘅生意模式都係做一個咁樣嘅網絡營銷嘅。就或者係一啲 similar 嘅，例如一啲 affiliate program 嘅，即係如果我介紹朋友啊，公司又會俾翻啲即係bonus 啊，或者着數你啊，或者俾啲 discount 你。其實係而家90%嘅商戶都要採取呢個模式先可以生存喺呢個網絡世界。有正確嘅呢一個認知，先有正確嘅 behaviour，先有正確嘅 action， 先有正確嘅 results。先有你想要嘅人生啊，係咪啊？我哋都好重要咯，我哋都要多啲去話俾人聽，同埋唔好真係叫佢哋真係唔好助長呢一件事。咁所以我哋更加要俾多啲人知，要話俾佢哋聽，即係你哋越去做呢件事，越助長，就變相有更多呢啲嘅事情發生咯。係啊。咁大家都出一分力，即係講又講多啲，但又鼓勵下身邊嘅，真係唔好做呢啲，甚至乎知道嘅。讓公司令到呢啲人咧翻去正軌咯，係啦，冇錯啦 ，Together we make the world better 啊嘛，有賴大家嘅，其實又係講嚟講去都係呢啲。頭先 Carmen 咁講，令到我想嗌下口號，相信自己，相信團隊，相信產品，相信公司，thank you。